Hello，大家好，我係 Pat 啊，今日同大家咧就嚟到 Costco 啦，喺 Ipswich 嘅一個 supermarket，係一個超大型嘅 supermarket 嚟嘅。你喺度可以揾到一啲唔食得噶啦、唔食得噶啦用嘅電器啊，或者所有蔬菜生果乾貨啊、snack 啊咩都有嘅，或者係一啲呢啲啦凍嘅地方啦，我哋譬如會有呢一個冰嘅雪櫃，呢度係一個大型嘅supermarket，咁你會見到。咁會見到咧好多外國人啦、本地人啦、印度人啦、華人啦，都會嚟呢一度咧就係買嘢嘅。咁啱啱咧就嚟呢度咧就係一個雪櫃嘅地方啦。咁會見到好多蔬果、生菜啊、生果啊呢啲咁樣嘅類型嘅嘢嘅。好，咁我哋而家出去啦，出翻去咧就會有凍肉嘅地方。好。咁其實咧，以前嘅 Costco 咧會係比較平民化啲啦，family pack 啦，好多嘢食嘅，亦都係好多用品咧，全部都係好大件啊、平啊咁樣嘅。咁但係因為咧而家見澳洲嘅通脹咧已經係比起以前高漲咗好多啊！近呢幾年咧加價加得好緊要啊！平均一盒雞蛋要成12蚊嘅喎。咁有陣時仲要唔係話有錢你就買到添啊，可能係你有錢。唔夠早去同其他人喺超市開嘅時候就去排隊買咧，連蛋都買唔到嘅喎。咁所以咧今日嚟 Costco 咧，主要咧都係入貨嘅，咁啊買一啲平時買唔到嘅嘢啦。咁我哋而家就行去睇下有冇雞蛋賣啦。咁大家可以沿途睇下咧，其實呢度真係好大嘅喎。好。我嘅背面咧就係會有呢個零食部啦，同埋呢個 freezer 嘅地方嘅。之後咧，我而家向緊個方向咧，就係一啲屋企嘅廚房用品啊、廁所用品啊、清潔用品啊、廁紙啊，呢啲全部都會有嘅。基本上你噏得出嘅嘢咧，都會有喺你可以喺呢一個 Costco 度揾得到噶啦。好，咁我而家就入嚟呢一個 Dairy 嘅凍房啦，就係會有牛奶啦、雞蛋賣嘅地方。好，so far 咧係仲有雞蛋賣嘅，大家睇下。比起超級市場咧，呢度已經叫做好多雞蛋噶啦。好，算好平添嘛！大家睇下，如果喺超級市場咧，呢個價錢只係得12隻咋，但係呢度咧呢個價錢有30隻啊！所以咧係好抵買，大家都喺度搶，喺度攞雞蛋啊！呢個我哋嘅 staff 咧，有我哋 Costco 嘅 staff 亦都好勤力咁樣喺度 refill 緊啲雞蛋啊，非常之勤力嘅。好，咁而家咧我都揀翻盒雞蛋先。好大隻啊！好。咁咧，我一陣翻嚟咧先至攞雞蛋，因為咧我掉低咗我個 friend 阿 Marco 好耐啦，咁我要翻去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後面嘅廁紙，好多廁紙。呢個就係後面咧，就係頭先我講嘅廁紙啊、廚房嘅清潔用品啊、廚房嘅用品啊、廁所嘅用品啊，都會係喺我後面嘅地方咧就可以揾得到噶啦。咁family pack 嘅意思咧，就係比起我哋一般超級市場買到嘅package 咧，會係大好多嘅。唔知道香港有冇 Costco， 但係我好相信呢度嘅 Costco 一定大過香港嘅。好，我揾翻我個朋友 Marco 啦。係啊，點啊 Marco？ 喂，7蚊1K 抵唔抵玩？7蚊1K， 呢度2K。平過喺 Butcher 買 ，Butcher 通常賣1K 係12蚊。我咪好師奶啊！我而家係嚟咗澳洲，即係咧對呢一個生肉嘅錢1K 啦，雞蛋幾多錢一盒咧，好清楚。你諗乜要一盒？我淨係食 wing 啊，我唔要 drumstick 啊。佢而家呢個係 mix， 佢呢個係 mix 咗一齊，我唔中意 mix 咗一齊嘅雞翼。呢個係 drumstick 加chicken wing 嘅，所以我唔係好中意。哦，係喎。呢個好少少啊！阿 Marco 幫我揾咗一盒，大部分都係翼，咁我要啦。多謝 ，thank you。Marco 話唔出鏡喎，所以咧就淨係影我好啦。係啦。
Michael 變咗個問號。喂，其實你可以出鏡嘅喎，我擺翻個問號喺你塊面度咪得咯。有冇得諗啊？你繼續，你繼續。好啦，好啦，好啦。不過我見到有雞蛋啦，不如買雞蛋先啦。雞蛋有兩款，一款10個7.99，另一款11個7.99，可能係 free range 同唔係 free range 嘅分別咯。唔使驚啊，影你唔到咧。攞咗先，攞咗先。唔係好多啊，好多啊，唔使搶，唔使搶。擔心係一陣間嚟到買。唔會啊！你一陣望到佢入邊嗰啲雞蛋，你會覺得好有幸福感啊！因為好耐未見過超級市場係有咁多雞蛋㗎啦嚇。係講緊係一個嗰啲叫咩啊？一板啊！即係個單位係一板一板，唔係一箱箱啊！咁你諗下多得幾誇張？但係應該係限數目咯。而家喺澳洲買雞蛋咧，一人最多可以買2盒。係啊，係咪好誇張？點解咧？因為真係好缺雞蛋，同埋有好多就算唔係我哋呢啲平民啦，我哋係一啲譬如餐廳啊嗰啲咧，都係好缺雞蛋啊。咁所以咧，佢哋都係會好早就一早就去超級市場啦，就已經買晒啲雞蛋。咁所以我哋呢啲平民咧，基本上想買1盒雞蛋都唔容易。咁仲有另一個方法就係咩咧？就係網購啦。你可以喺網上面喺Coles 啦，或者係 Woolworth 啦，呢啲超級市場咧，只要你喺網購買夠30蚊，咁你就可以喺裏邊咧買到2盒雞蛋嘅啦。呢個就係呢個我哋喺呢度本地居民嘅 credit 咁樣咯。好，咁啱啱咧就買完雞蛋啦，而家咧就嚟到買廁紙嘅地方啦。大家可以望下，真係好多廁紙啊！Covid 嘅時候咧，呢度啲廁紙都係俾人攞晒㗎，比較誇張嘅。咁多廁紙都可以買得晒。我想要嗰個牌子係 Q 字頭嗰個，唔知有冇？睇下先。所以咪要睇下咯。而家 Costco 咧並唔係好似以前咁樣咧話特別平啊，然後又特別大件啊，同埋多選擇㗎。而家基本上咧嚟到 Costco 買咧都係要睇下價錢啦，抵唔抵啦，計下數咁樣先買咯。有陣時分分鐘可能超市做特價仲平過 Costco 添。呢個咧係牛頭牌芝士，我哋平時都會見到嘅，通常都係一包咧比較細盒啲一個 package 咁樣買啦。你睇下呢度，佢係幾包一個桶咁樣賣嘅咯，係咪好誇張咧？之後咧，我頭先咧仲見到另一款咧比較喺度 comment 會見到嘅芝士啦，佢嘅 size 咧係平時嘅大好多，好大塊，大過我隻手板咁大嘅一個 green， 好誇張，咁大塊。係呢個咧就係 Costco 咧比較出名嘅芝士腸，大家咧都會嚟買嘅，一 pack 咧有3包咁樣嘅，一 pack 3包，價錢咧係12個9.99，即係平均咧一包咧大概4個幾咁樣啦。Hello， 呢度咧就係賣羊架嘅地方啦。咁我就唔係好熟香港價錢啦，我自己都揀咗一 pack 就係咁樣啦。呢一 pack 咧大概係67蚊澳紙一 pack， 咁佢1 kg 49個9.99，即係50蚊一 pack， 係咁上下啦，但係真係好新鮮咯，睇得出係個肉質好鮮嫩同埋係 juicy 嘅。咁啊，大家可以留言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究竟香港買平啲定係呢度平啲啦？點解要掃花生醬？因為我都話我唔理。咁之後就講嗰啲話冇花生醬咁樣。冇花生醬會死㗎。花生醬易解決啊嘛，同埋有 protein 啊嘛。咁你平時佢都話食完之後花生醬好熱氣㗎噃。到啦，你個花生醬。唔係呢隻啊？邊隻啊？唔係得呢個啫咩？啊，唔係啊。啊，嗰個係咪呢個？呢個牌子嘛。哎呀！我都未見過人咁中意食花生醬甜嘢嘢。呢個人中意食花生醬。No way！ 咩？你買幾多個啊？多啫。唔係好多。你講一次。買3隻，買4隻咯。What the？ 我都話之後唔嚟啦。一罐咁大罐，4罐叫唔係好多喎。大佬10蚊嘅。哇，好重啊！10蚊咋？一罐有幾多啊？1.8 kg 啊，4罐啊，黐線。唔係邊食得我咁大隻？
大隻。你俾 show 個強勁嘅臂彎嚟睇下有幾大隻。我要入呢度睇。我要呢度開始，我要蛇形咁走啦，因為呢度已經係比較多啲嘢賣嘅地方。一陣間去翻油站買翻支奶。點解會係喺油站買奶嘅？因為呢度買同喺油站買一樣，點解我要喺度買？哦，再貴啲添呢度，所以焗你要買 A2 奶10蚊一支3列。A2 奶好飲啲啊嘛，又有益啲啊嘛，啲人話。師傅，大佬。咁你飲落個肚度食，對自己好少少，貴過1-2蚊，唔好咁計較啦。貴1-2蚊咁少啊！我買4列8蚊。嘉嘉，我見到你啊，嘉嘉，嚟睇下，嘉嘉，嘉嘉，嘉嘉，早晨啊，嘉嘉。乜嘢啊？係啊，嘉嘉個名。cha cha，呢條片要踢嘉嘉先得，等嘉嘉睇翻自己。不過佢真係少咗嘢賣呢度。係啊，都少咗嘢。冇咗我以前中意食嗰啲嘢。之後咧，因為手機拍片拍到冇電咧，就自動熄機啦。咁所以後面咧就冇辦法再拍其他俾錢啊、排隊啊、影影片俾大家睇，唔好意思咯。咁熄咗機之後咧，我仲巧遇到我嘅朋友添。咁今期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下次再同大家分享下澳洲其他嘅好玩、好事、好買啊！拜拜。